魔術同魔法只係一線之差。只要你相信，佢就可以變成真實。大家好，我係柏橋啊。以前細個唔知大家都有冇睇過《哈利波特》呢？我喺《哈利波特》入邊咧，就最中意佢可以窺探到人哋心靈嘅能力。咁咧，今次咧，我就想請大家喺1至50入邊諗一個數字出嚟。
擺喺心入邊啊！好啦，我而家想請黃社第一行第4個同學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啱啱喺心入邊係咪諗住咗一個數字啊？你答我係同埋唔係先。係。好，你唔好講出嚟住，你等我感應下你先。好。好啦，我想問下，你啱啱諗住嘅係咪47啊？唔係。多謝大家，唔係 ，thank you。好，搞 gag 嘅啫，係。咁我哋今次第2次，我哋難少少。嗱，我哋玩 pair 牌好唔好啊？嗱 ，pair 牌一副入邊就有52隻啦。咁 pair 牌一副就有52隻啦。咁我想請全場嘅觀眾52隻 pair 牌入邊諗一隻，擺喺自己心入邊。好。不如今次揾翻我個社啊，揾藍社啊。我想揾藍社第6行啊，然後第3個同學係嗱，你企起身啦，你不如企起身啦。係好我想問下，你啱啱喺心入邊係咪諗住咗一隻 pair 牌啊？係啊。好，你唔好講出嚟住，我今次一樣感應下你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我感應到你啦，你可唔可以講出你啱啱喺心入邊諗嗰隻 pair 牌係啲咩啊？紅心4咯。紅心4，真係紅心4嘅。係啊。好，多謝大家，紅心4，thank you。細個睇《哈利波特》第3集阿茲卡班的逃犯嘅時候，我見到霍格華茲落雪。哇！我屋企睇電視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靚呢個畫面。我忽發奇想，喺度諗啊，究竟我又可唔可以令到屋企落雪呢？突然間，我見到呢張紙巾，我有個諗法，只要我輕輕吹一口氣，然後佢就好似落雪咁啦。冇錯，嗰陣時我阿媽成日都同我講：阿仔冇玩啦，呢啲紙巾咧冇整到屋企都係啦。香港咧係冇可能見到雪，冇可能你都唔會見到。種種嘅唔可能不停咁灌輸咗喺我腦入邊，直到大個我開始發現，係咪真係完全唔可能呢？
大個咗，自從我做咗魔術師之後，我多咗一種能力，想像同埋相信。只要我多少少想像同埋相信嘅話咧，有機會可以真係喺香港見到雪。希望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送俾我哋魔術小組，嚟啦喎！3、2、1，好 ，thank you。